Hello， 大家好，我係 Avis， 歡迎再一次嚟到廢低系列啦。咁今日咧，我哋就嚟到黑傾汪 Ivy 啦，即係黃黑經嘅 Ivy 咧，去訪問學生啦。咁咧呢度咧就會有商科啦、酒店管理啦，咁亦都會有啲 engine 嘅。咁唔知會揾到乜嘢嘅人才咧？咁如果想知嘅話，就一定睇到最後。我叫 Jamie。係 Jamie 你好啊，我想問下咧，你喺黑傾汪係讀咩科咧？我讀緊康樂管理，我哋係屬於嗰個酒店管理系佢其中一科。哦，好嘅出路就係做會所啊，做運動教練啊，做管理或者去做康文署都得。係話當初你有冇啲咩人或者事影響到你去讀呢一科？都冇嘅，純粹係因為我自己比較 talkative 啲啊，同埋都唔怕鏡頭，你都見到啦，係啊。跟住都中意玩啊，中意去做 project 咁樣，咪讀呢科咯。因為我哋呢科好多 project 去計分嘅，我哋冇考試。係話有50% 咁樣。係啦，即係最主要就係你做一個個 assignment 交到 PPT Word 檔，跟住你又 join 到啲 activities，咁就俾分你啊。係。但係會唔會話可能有啲 module 都可能係要 exam？佢會有嘅 online test 咯。係啊，即係都可能係 open book 嘅。其實你都預咗啦 online。讀呢一科會唔會有啲咩得着？人可以冇咁 shy，即係會比較自信少少。即係你呢科嘅，畢竟你成日都要對住啲人搞活動，咁其實即係你可以練到你自己嘅膽量嘅。即係對於我嚟講嚇，咁但係有好多人佢本身係比較 shy 少少，可能佢就覺得自己唔係太適合讀到呢科。咁唔係太適合讀呢科，佢哋都係會堅持讀埋。咁因為我哋都有寫 report 呢部分㗎嘛。其實可能即係每個人睇自己需要啦。咁如果你真係想讀高啲，想讀得開心啲，你咪可以讀咯。其實我哋呢科都幾開心，都去玩。有冇啲咩例子可以俾到大家？參觀人哋嗰啲 spa 嗰啲 hotel， 再參觀下啲公園點樣去管理啊，跟住再參觀嗰啲咩劍球會嗰啲咧，即係同你嘅專業有關嘅嘢咧，佢都有機會會拉 resources 俾你去再做啲 services 啊咁樣。係啦，咁但係大部分係 day off 嗰度，即係我哋要翻嚟。但係 optional 嘅。唔係，其實你要翻咯，因為佢會計你嘅 attendance。嗰一科啫咁啱。其實佢每個 activities 佢會有唔同嘅科嘅，純粹你要睇翻，你係要計清楚佢條數，跟住你決定好你 join 咪 join 咯。OK。咁但係有個好處就係，有時候有啲車係包來回嗰啲咧，你唔使驚嗰啲交通咁樣。係。咁即係其實都係屬於有趣嘅一個 business 嚟嘅。係嘅。你睇完呢啲活動要唔要寫咩 reflection report 咁樣嗰啲？唔使。有時候會分享嘅，即係我哋上一次有個盲人咧網上活動，佢有個盲人導師，佢會問你，你參加完呢個活動，你學過啲乜嘢？你覺得有咩得着？因為我哋咁啱嗰陣要做無障礙設施個 project 啦，咁我哋去親身感驗過，然後我哋可以從中可以攞啲靈感嘅做喺功課嗰度咁樣咯嚇。哦，即係其實唔同嘅 services 都會令到你喺嗰個科目裏面有啲得着，同埋可能你突然間諗起嗰日visit 完喎，咁可以寫個 report 度啦。其實每次參加活動對功課嚟講都係一個好處，所以其實你唔參加你會少好多嘅。咁如果係啊，呢科嘅好處非常之多啦。咁有冇話你喺呢一科裏面會唔會話有啲咩困難咁樣？present 嗰陣講英文，但佢會唔會俾你睇 script 嘅？佢會嘅，係純粹我本身份人，可能我講英文比較搞笑啲。因為我啲 friend 話我講英文好笑，即係好似非洲文嗰啲咧。我即係讀出嚟個 pronunciation 有啲係啦，咁可能要壓抑住自己嘅情緒，唔好笑啦。咁有冇話你會用啲咩方法去解決呢個問題？冇啊，就而家有咩微笑咯，即係介唔介意有不失禮嘅笑容？唔緊要嘅，唔緊要嘅，只要你令到個 Miss 阿 Sir 唔介意，唔介意就 OK 噶啦，佢明噶啦。有時候你講到有一個嗰啲協會名咧，咁你唔可以，即係 suppose 嚟講，你唔好讀錯佢。係即係你有冇啲咩形容詞可以形容一下你你係 year one 定 year two？我準備去 year two。哦，咁即係呢一年嘅心路歷程，就係開心嘅，開心過我快啲讀醫科嗰陣，係真係開心嘅。哦，你快啲係讀醫嘅，係啊，我讀 science 嗰邊嘅，係啊，我係轉科過嚟㗎，唔好太驚訝，係啊。咁但係其實我自己最初入嚟係會覺得，我應該有好多嘢都唔識啦，因為我冇讀過 hotel 啊，冇讀過管理 BBA 嗰啲咧。咁但係好好彩我入嚟都可以明白到，可能我之前翻工我學到啲點樣管理、點樣接客嗰啲咧，所以我對於我嚟講呢科係冇咁難嘅，係開心嘅。咁但係我有時候都會覺得攰咯，因為會有好多嘢要喐嚟喐去啊、坐啊嗰啲咧。
係啦。咁就睇你自己中唔中意做 Word 檔或者 PPT 啦。咁，我想問下，假設你 High Diploma 畢業咗之後，你會選擇繼續升學啊，定係會直接出嚟做嘢？我會繼續讀書，係啊，有冇話係讀到咩 U 啊，或者係邊一科？最好嘅話可以去到中大嘅，咁但係我係想偏向讀書方面，我唔係想去 sport 嗰度嘅。咁我諗住去 CityU 或者中大，即係到時可能都係做康樂管理咁樣。係啦。嗰個 degree 嘅，咁讀完 degree 再讀多個 master，咁 master 我係本身 plan 好咗想轉科嘅，咁但係我而家仲有啲考慮係咪繼續 keep 住讀呢科落去，係啦，即係個未來方向係諗住讀書先，但係會唔會話幾清楚就未太知。讀下 degree 即係出嚟做嘢之後，先再諗下個 second master 係點樣？我唔會，我讀埋先，或者讀埋先一剔過咁樣出嚟做。係啦，因為我想以後人工高少少，因為其實我都係有啲想翻嚟教書嘅，或者去康文署組啊嘛。咁 VTC 教書最少都要有 master。係啦，咁有就即係假設如果我唔係直接讀 master，我直接 degree 出嚟，咁你入到去做嘢，你都係要讀翻。咁點解我唔早啲讀？如果有人即係有學弟學妹想入嚟啦，你會有啲咩 advice 或者忠告？問下佢係咪真係想 keep 住讀上去先？因為其實我呢科你話係咪前景好直接有用咧，就見仁見智。係啦，呢樣嘢我唔答得嘅。Hack King Wong 啦，咁因為香港有9間 Ivy，你覺得 Hack King Wong 係一個即係最出名嘅學科係乜嘢？就係康樂管理啦，同埋其實工程都多人讀嘅，即係喺呢邊讀個工程，有少部分，但大部分係青衣嗰邊讀。喺9間裏面，你覺得 Hack King Wong 最特別嘅地方係？我覺得首先最特別嘅地方就係食嘢太少啦，近地鐵站嘅 Ivy。係啦，佢比起葵涌嚟講係快啲嘅翻學。跟住第二個部分就係食嘢真係少啲咯，因為有時候你放飯可能會遲放。你仲有啲乜嘢係想同觀眾講嘅？中意讀就讀啦。你講 Mason 啦。Mason。係啊。Mason，我想問下你 Hack King Wong 你係讀邊一科？我讀緊電腦及電子工程。電腦及即係細電。哦，細電。咁我想問下你當時候啦，想讀細電或者叫電腦及電子工程，有冇啲咩人或者事去影響到你去讀呢一科？哦，因為小米啊，我想整晶片啊。即係你係想補翻呢個佢唔賣晶片俾美國嘅生意，冇錯有呢個頭腦，係啦，佢賣翻俾美國人。係啦，我想我個發揚光大。係。咁美國就可以收翻稅啦，收翻美國嘅稅。係啊，你都幾跟時事啊！而家245%啊嘛關稅。會唔會話讀嘅時候有啲咩心路嘅得着啊？就係一定要揀好 good member， 跟住因為好多 good project 我哋啲科。所以咧good member 好重要，跟住就一齊攞高分咁咯。咁你會唔會遇到 free rider？有啊。你會點樣處理呢樣嘢？冇啊，咁一齊努力咯，唔緊要㗎。即係冇啊！你一齊努力咁就唔捅佢俾老師有佢啦。我冇捅啊！我話俾老師聽，佢有做嘢㗎。咁我想問下，除咗你有得着之外，你會喺呢科會唔會有啲咩困難咁樣？困難就係有好多嘢要自己課金去買，例如話嗰啲 sensor 啊嗰啲，因為好多嘢都唔可以帶翻屋企，所以你係要買咯。即係淘寶咁，跟住夾錢咁去買咯。覺得要讀呢一科係需要啲乜嘢 talent，或者係需要啲乜嘢錢 potential 先至可以讀到呢一科？有咩技能啊？冇啊，就係有時間咯，願意付出時間。一份 project 你要搞10幾個鐘。咁除咗時間、金錢同耐力。咪之所以點解佢會做呢個訪問咧，係因為我之前同佢係有選修科 BU 個 course 讀過嘅，跟住我哋同一個識嘅。我為咗增加佢呢個自信心，我拖佢過嚟做呢個訪問。我就諗，即係你一年啊，咁如果俾你用啲形容詞去形容下呢一年嘅心路歷程，你會有啲咩形容詞？開心㗎，開心。之後有啲學弟學妹想入呢一科，你有冇啲咩忠告或者建議俾佢哋？忠告就係一開波識多啲 friend 咯。因為好多 good project 真係。有冇話有啲即係有冇話有啲咩學會啊咁樣可以推介俾之後嘅學弟妹啊？參加多啲嗰啲交流團咯，交流團有用嘅，因為我有參加交流團嘅。例如話上個禮拜元肇慶咯，跟住去參觀比亞迪個汽車。但係呢個係學科先有啊？學科專課工程嘅大電同細電科嘅。不過係咯，參加多啲咯，係咯。仲有可以得閒咪碌去青衣嗰邊參加賽車比賽嗰啲咯。我見到青衣都搞好多。係啊，搞好多比賽啊。不過我哋黑警就過去比較麻煩，所以我都去咗幾次就冇去咯。King Wong最出名嘅係咩學科？
工程學科，唔係咩？係康樂嘅咩？黑警窩，黃黑警。即係酒店。唔係，其實佢酒店管理 business 啦，然之後佢 engine 都有嘅，但係以你嘅認知，你覺得最出名係咩？咁我真係工程啦，係咪先？我讀工程噶嘛，唔係有好多人專登讀細電過嚟黑警灣讀㗎。大電就去青衣，大電就去沙田嗰邊咯，因為得呢間有細電啊嘛。哦。同埋青衣嗰間係咯。其實你要佢解釋係咩叫大電細電？自己有。大電嘅意思就係、你當好巨型嗰啲成個香港發電廠嗰種，細電嘅話就係講緊晶片啊嗰啲好細嗰啲，即係 programming 嗰方面咯。咁即係如果你話之後讀細電啊，我想問下你 graduate 之後你係會想去升學啊，定係你會想直接出嚟做嘢？有得升就繼續升上去。但係如果係升嘅話，大概可能就係 City 或者係啊 CTU 嗰邊嚟，或者科大嗰邊嚟。咁你覺得細電嘅出路會好啲定大電嘅出路會好啲？會唔會好衰啊？呢個問題喺香港嚟到講咧，大電出路會好啲，因為你中電咧就容易入，但細電都唔錯嘅。其實不過細電就真係一定要識啦，大電嘅話你唔識，你入到去都冇問題咯。覺得 Hacking One 有啲咩特別？Hacking One 嘅特別之處咧就佢方便㗎，超級近地鐵站，近地鐵站好去過青衣嗰邊。好啦，我哋嘅採訪到呢度啦，多謝，好，拜拜。拜拜 ，thank you。好，一個係 BBA 出嚟嘅學生咧，係好難訪問到 BBA 嘅人才，唔知點解每一次去親 Ivy 想揾 BBA 咧，都係好難揾到嘅。咁咧 Hacking One 咧，雖然今日訪問咗2個啦，咁但係2個咧，佢都係有一個深入對佢自己嘅學科啦，同埋對佢自己嘅將來都有少少深入嘅道路同埋認識咧，去分享俾大家嘅。希望咧去到其他嘅 Ivy 咧，都會揾到呢個商業嘅人才啦。咁咧，我哋今日呢條片去到呢度啦。如果中意條片嘅 like、share 同 subscribe 我嘅 channel， 仲有唔好唔記得一定要 follow 埋我嘅 Instagram 啦。咁記得啦，如果你對於你嘅升學途徑啊，或者你嘅人生道路啦，好想分享嘅話咧，都不妨留言話俾我知啊！我哋下條片再見，拜拜。